Just double confirm. The person here commits suicide? Hey guys，上幾集咧咁我介紹咗凶宅啦，今集想介紹下被廢棄嘅醫院啊。點解今日咁凝重咧？因為呢個我覺得真係好恐怖。其實上一集都好恐怖嘅啦已經。韋弗利山療養院咧係全球10大凶宅之一，亦都好猛添喎。你有喺網上面睇過佢哋嘅探靈片，你又知嘅，好猛。有傳呢個療養院啊喺運作咗呢50幾年入邊，有超過6萬人死咗，其中有大量嘅病人咧，仲係因為醫院不當而痛苦慘死啊！韋弗利山療養院咧，最初喺1883年咧，由呢個 Thomas H. Hayes， 唔係我，唔關我事嘅，所買嘅一個土地上面起嘅。佢需要一間學校咧，就俾佢女返學，於是咧佢就買咗呢個土地啦，然後喺上面起咗間學校。咁啊，請咗個老師嚟到教佢。咁呢個老師咧，就因為佢好中意一位叫 Walter Scott 爵士所寫嘅韋弗利小說。咁最後咧，少教買咗呢座山之後咧，就將佢命為韋弗利山啦。咁所以韋弗利山療養院個名咧就係咁樣嚟噶啦。可惜好景不常，美國傑弗遜郡佢喺1900年代初咧就爆發咗呢個白瘟疫，即係呢個嚴重嘅肺結核疫情啊。當時嘅好多患者都唔知可以去邊度醫，咁所以市政府啊就要即刻撥呢個專款起一座咧就係結核醫院，將所有呢個結核患者咧想集中一齊嚟管理嘅。呢個計劃咧就喺1911年初咧就啟動嘅。韋弗利山就俾人選中咗嚟起醫院啦，就起一座2層高用木嚟起嘅療養院。呢個時候咧，其實呢間嘢只可以容納到40個病患者嘅啫。咁當然好快就爆滿啦，咁所以療養院只好繼續擴建啦。根據醫院董事會嘅報告記錄咧，喺1912年嘅8月31號咧，城市醫院嘅所有結核病患者啊，都俾人轉移晒嚟呢個韋弗利山啦。咁唔夠位咧，暫時只可以安置喺嗰啲帳篷啊，等呢個新嘅大樓咧完成之後咧，先可以住到嘅。咁之後嗰幾年咧，新嘅建築物咧就一間一間咁起完啦。去到1926年嘅10月17號啦，5層樓高嘅主樓咧就正式開放啦。當時所有病房加埋咧可以容納到400個病人嘅。咁一旦病人、醫生同埋護士入咗呢棟建築物之後咧，佢哋就會成為呢度嘅居民，同埋佢哋會住喺呢一度。咁亦都變成咗一個有自己郵政編號嘅自我維持嘅社區啦。佢哋自己種食物，亦都有自己嘅電台。而喺當時啊，雖然韋弗利山療養院係被認為全美國最先進嘅結核病醫院，不過嗰時嘅結核病仍然係屬於呢個不治之症，冇得醫嘅，所以大部分嘅病患者都係會死嘅。加上呢個醫院啊，只可以容納到幾百人，但係最後尾就塞咗成萬人入去，咁所以病人只能夠俾醫院好差咁對待啦，造成大量嘅病患者慘死。原本病人嚟到醫院，梗係諗住得到最好嘅醫療噶啦，但係最後尾就變成呢個最殘酷嘅治療過程。當時佢哋最初嘅共識咧就係吸呢個新鮮空氣就對呢個患者有好處，所以成棟療養院結構咧就係會設計為最大程度嘅採光同埋通風，外部結構咧非常之通透嘅。咁所以啲病患者咧成日都俾人劈咗喺一條好闊嘅走廊上面，就算冬天都係咁樣，咁通風啊，就算係新鮮空氣都特別凍噶啦。療養院咧會用呢個紫外線燈去照射呢個病人嘅胸部去殺滅呢個病菌嘅。至於嗰啲睇落去冇得救嗰啲重症病人咧，療養院咧就會用呢個極端嘅最終手段啊，好似例如佢哋會將呢個氣球啦塞落去個病人個肺入邊啦，泵脹佢，等佢哋話吸到更加多嘅新鮮空氣。聽到都覺得辛苦。亦有一個治療手段咧，就係將佢哋嘅肋骨啊切除，等佢哋個肺啊咁凹咗落去。通常佢哋咧要鋸走7至8條肋骨。佢哋認為啊，只要令到個肺萎縮啊，咁就可以切斷供氧俾呢個病毒嘅氧氣，咁啊殺菌喎。呢啲咁冇用嘅手段咧，唔單止醫唔到佢哋啊，仲令到啲病患者啊長期受於呢個驚恐同埋痛楚之下，喺極度痛苦中慢慢死去。其中入邊嘅死亡隧道就係呢個療養院入邊令人最得人驚嘅。我又講又打冷震，唔係講笑喎，真係真。呢個長152公尺嘅死亡隧道咧，就係從呢個醫院入邊咧直通去山腳。原本係用嚟運送呢個治療物資嘅，不過隨住病患者死亡人數太高啦，為咗唔想俾其他病人睇到而降低呢個求生意志咧，
咁院方就決定呢個秘密運送屍體啦，就將啲屍體咧直接倒落個隧道，由得去瀡落去山下面啦。咁所以就話當時呢度嘅病人咧死咗超過6萬人，亦都令到呢條隧道成為陰氣最重嘅地方。根據當地嘅謠傳咧，有一個男仔 Timmy 嘅亡靈啊，長年都會喺呢個隧道入邊徘徊。只要你將個波拋入去 ，Timmy 就會將個波碌翻嚟。Timmy, if this is you, can you please kick this ball for me? Let's play a game. 喺1943年，終於有一種可以治療結核病嘅抗生素出現咗啦。咁之後啲病人咧就慢慢醫翻好啦，令到韋弗利山療養院咧逐漸被廢棄啦。去到1961年嘅6月，韋弗利山療養院正式關閉。不過時候呢個建築物係未被廢棄嘅，而第2年咧佢改名，咁啊叫做年老醫療中心，咁又開過啦。聽講咧呢度咧仲進行咗一啲好恐怖嘅人體實驗。嗱，雖然咧好難判斷佢嘅真定假，但係當時以呢個電擊嚟醫呢個精神病咧係好常見嘅。咁後嚟咧呢棟建築物咧就變成咗呢個老人家同埋精神病患者之家。由於呢個預算縮減啦，咁令到呢個醫院入邊咧就越嚟越惡劣啦。加上成日俾人投訴佢嚴重虐待病人，肯塔基州喺1982年正式關閉呢個醫學中心。之後都有開發商想將呢個韋弗利山想改成呢個監獄或者係一啲公寓咁出租嘅，不過種種原因咧都係搞唔成嘅。至今被廢棄嘅韋弗利山療養院就成為咗美國最恐怖嘅地方之一。啲人可以去呢個韋弗利山療養院度參觀啦，又或者喺入邊進行呢個探靈活動嘅。咁所以咧呢座療養院就傳出咗好多好恐怖或拍到嘢嘅講法。Was the person who died here named Mary? That sounded like a little kid's voice too. 有一個502號房怪談，聽講呢個502號房入邊咧，就係成間療養院入邊最出名嘅都市傳說之一啦。咁喺5樓嘅502病房咧，我又打冷震添。根據當地謠傳咧，就有2位女士喺入邊徘徊嘅，一個咧就係1982年喺入邊吊頸自殺嘅護士，而另一個咧就係喺502號房跳樓自殺。And they actually have photos of her. That's Lois. Sitting right here on that. Wow. Oh no. Right here. So right against. 咁吊頸嗰位護士係叫 Mary， 有一日佢就喺呢間房度吊頸自殺，而聽講咧佢自殺嘅原因就係因為佢意外懷孕啦。而肚入邊嘅 BB 啊，就係一個已婚嘅醫生。咁最後咩搞到佢好沮喪啦？佢就決定喺呢一個自己看守嘅502號房嗰度咧，就吊頸自殺噶啦。而另一位咧就係同 Mary 一樣，都係喺502室度工作嘅女護士。咁佢就喺嗰間房嗰個窗度咧就跳樓死咗。I think this is where it's rumored the nurse jumped off. There's a picture of this as like being her favorite. 但係後嚟有傳指出咧，其實佢係俾人拱落樓嘅。咁啊，自從療養院並我成身震晒嚟㗎。自從呢個療養院荒廢同埋成為咗探靈熱點之後咧，唔少人就去到呢個502號房度探靈嘅。哇！起晒雞皮。Right as you turn on the camera. What was that? 其中一單咧比較多人講嘅就係有探靈者曾經同 Mary 嘅鬼魂去傾偈，佢就話自己咧就唔係死於自殺，而係佢咧墮胎之後咧就俾4個男人就夾埋去謀殺，但係就扮成自殺。We heard somebody died in this room. Is that true? Yeah. Did the person that died here commit suicide? Me? From the rope? Firm. Did the spirit here get murdered? Right in here. Do you want us to stay here? Leave. Leave. What happens if we don't leave?
不過真相係點都好啦，都已經查唔到出嚟㗎啦。亦都有入咗呢間房嘅人就話咧，當時咧佢就同呢個房嘅窗就好近，但係突然之間感覺到有一股力量喺後面推佢，佢轉身一睇，後面係一個人都冇㗎。Tonight, just two of us. This would be a great time for you to let us know that you're here. Oh my! What the fuck was that? Was that you that just made that noise? 除此之外咧，亦都有人話喺大樓嘅外面見到女士嘅鬼魂喺502號房嗰個窗嗰度望住個窗。而呢個 Mary 咧就係最多人討論嘅女鬼。佢係韋弗利山療養院嘅結核病患者，同埋死咗喺呢個療養院入邊。而有一張相咧就被廣泛流傳嘅，就聲稱話影到 Mary 嘅靈異照片。呢張相咧喺2006年嘅9月10號嗰度影嘅，咁就某一層嘅走廊啦。嗱，喺相嗰度咧，我哋可以清晰可見一位女性咧就企咗喺間房嘅前面。佢似乎咧其實都見到攝影師咧就對住呢個走廊嗰度影相。咁佢嘅面咧就望向左邊嗰度望過嚟啦。咁佢嘅外貌咧其實同 Mary 就好似。呢一座嘅療養院充滿咗當時病人嘅絕望同埋痛苦，令我覺得我身處喺呢個醫學昌明嘅現代，真係要好好感恩同埋珍惜。如果大膽嘅朋友，亦都可以親身嚟到美國肯塔基州嘅路易維爾，親身感受一下呢一棟建築物。如果呢個療養院真係仲有當時死去嘅靈魂嘅話，希望佢哋好好咁安息啦。好，下集見。